嗱，唔知大家有冇覺得咧，一間餐廳入邊如果有自家製或者手工呢啲字眼咧，特別勁嘅。如果你哋知道一啲餐廳係主打自家製或者手工嘅話咧，記得入嚟 chat room 話俾我聽。嗱，今日咧我就已經上網揾咗一間餐廳咧，係主打呢個自家製手工嘅粉麵同埋靚湯嘅，就喺呢度啦。望唔望到啊？絕無味精足料靚湯，有冇味精？有手工製，一定健康啦。Let's go！ 一入到嚟就已經 feel 到呢個街坊小店嗰種人情味啊！咁我睇下食咩先啦。要個招牌啦，醉雞。唔該，靚女靚女，要招牌醉雞，係魚湯醉鮮麵。好啊，好，唔該你。唔知係點？等呢個就係我哋魚湯醉鮮麵啦，呢個我哋就招牌醉雞啦。醉雞，好，唔該晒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魚湯醉鮮麵，招牌醉雞。飲到入面有個藥材嘅味道，靚女啊！個魚湯入邊有冇落嗰啲中藥材咁樣㗎？冇嘅，純粹用魚㗎，你睇下。唔該你，唔該，佢解答咗我啦。個魚味好濃郁啊！你一飲落去咧，已經 feel 到咧條魚喺入邊游緊啊！試埋嗰個醉鮮麵先。一個魚湯咧比較膠質，會有嗰種魚嘅粘稠喺度咧。然之後咧，佢配合呢個爽嘅麵咧，清爽嘅麵咯，我會叫做係。佢加埋一齊咧，咁就會有個口感嘅分別喺度。試下雞先，個雞啦，搭埋塊皮啦，一啖過啦噃。好醉，係嗰個酒香味啊！整體嚟講，嗰個酒味都比較濃，但係個雞肉就唔會柴咯。頭先我呢一嚿係雞髀，就唔柴啦，好厚肉，同埋一咬就會化得開，非常好。醉雞都好食。唔該唔該，靚女啊，想問呢個醉雞咧，又係點整嘅咧？即係用咩雞？呢個咧，我哋用走地雞啦，用咗120日啦，其實咁係啦，養得嘅話，啲雞肉就會滑啲。即係120日嘅雞。係啦。哦，咁用咩酒葉咧？呢個花雕啊，我哋用咗自己嘅配方整咗。哦，冇落味精係咪？一定冇味精啊！冇味精。係啦。咁我知道你哋好似仲有個豬骨湯都好勁喎，可唔可以試埋個豬骨湯啊？攞俾你試。你請我飲得唔得？可以，梗 OK，係冇問題啦。唔該你。好 ，thank you。呢啲咪人情味咯。呢個係豬骨湯嘅。豬骨湯，你見到都好奶化色嘅，係啦。其實都係冇落味精㗎嘛。冇啊冇啊冇。啲豬骨喺邊度買㗎？隔離買係咪？我哋有專人嘅同事去揀啲豬骨好靚嘅。哦。咁我想問呢個醉鮮麵又係咩？係咪都係自己整嘅咧？係啊，呢個醉鮮麵我哋自己手打嘅，所以出邊食唔到㗎啦。好爽啊！因為我覺得食醉鮮麵就要過嚟我哋公司，介紹多啲朋友過嚟。介紹緊啊！你同佢 say hello。Hello 啊！拜拜 ，thank you，thank you。豬骨湯同魚湯咧，嗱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得色水有冇分別啦？係冇乜分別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飲咗先知有冇分別㗎啦。呢啲即係湯不可以貌相嘅呢啲咯。哇！喂，其實我撐豬骨湯多過魚湯少少啊呢個位，因為豬骨湯咧一飲落去咧，佢係好鹹鮮味，好出嚟喎。豬骨嗰個香味咧，哇好強！佢好似嗰啲日本拉麵嗰啲豬骨湯咁喎，呢壇嘢係犀利。好，我哋試下將啲麵加落豬骨湯入邊。個湯太好味啦，佢掩蓋咗嗰個麵嘅好味添啊！直情係。佢哋話咧，佢哋呢度嘅調味料咧都係自家製嘅，就有呢個蝦皮啦，咁啊自己加工嘅，買咗啲蝦毛翻嚟之後加工整成啦。嗱，咁我加埋啲蝦皮落去咧，成碗麵就食晒佢啦。嗱，我見到咧呢度仲有2人餐嘅，我啊好慘啦，一個人嚟食1人餐。你哋多 friend 咁啊2個人嚟食啦，咁你就繼續拍，我啊食埋碗麵。咁樣啊？